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 May 啊，時間過得好快啊，眨下眼咧就到咗2026年啦。咁今期嘅內容嘅話咧，係想同大家講一講中山嘅樓市嘅。咁盤點一下2025年度成年中山樓盤邊一個係最威水嘅，成為我哋嘅銷售冠軍盤。咁更加重要嘅係銷售冠軍盤到底係咪真正嘅筍盤呢？值唔值得我哋香港街坊去睇呢？咁阿 May 呢，亦係最中意用數據去講嘢嘅。銷售數據嘅話咧，就係直接可以反映到市場嘅一面鏡嚟㗎。咁但係有時候數字咧唔代表一切，有啲數字咧可能有蠱惑，有啲樓盤嘅銷售量高，可能有其他原因㗎。咁所以阿 May 咧今日咧就帶住大家一齊深入去了解，一齊去睇下2025年度10大銷冠盤嘅真正面目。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啊，或者係打2個支持2個字嘅，咁多謝晒嚇。咁下面咧就直接進入主題啦。咁我哋係從第10名開始講起啦，逐個去揭曉2025年度銷售冠軍盤。咁排名第10嘅話咧係我哋東區嘅保利朗悅啦，成年嘅網簽套數嚇係285套嘅。咁呢個項目咧係位於中山嘅政治同埋文化核心區，咁周邊嘅配套亦係比較成熟嘅。保利係大央企，信心方面咧係冇得彈。咁城區嘅交通咧4通8達啦，去邊度都方便。周邊嘅配套咧亦係比較成熟嘅。戶型方面設計咧實用率係高嘅，唯一可以挑剔嘅咧就係佢個價格係貴咗啲。項目旁邊嘅主幹道可能會有少少噪音同埋粉塵問題。咁距離我哋嘅中山人民醫院啦2公里，步行可到達我哋紫馬嶺公園、華僑公園，周邊有假期廣場啦、利和廣場，購物人群咧係以本地改善人群為主嘅。好啦，咁啊講到排位第9嘅係古鎮嘅萬科金域國際，咁成年係賣咗291套嘅樓盤，係位於古鎮嘅旗江公路以北，係萬科打造嘅大型社區，品憑信譽度高。物業亦係比較好嘅，小區管理比較規範啦，園林嘅維護到位，居住體驗感業主亦係好。咁附近咧有利和廣場啦，周邊仲有華豐匯購物中心等商業配套嘅。咁缺點方面亦係比較明顯嘅，部分漏洞靠近旗江公路同埋輕軌線路，可能會受到部分嘅交通噪音影響。咁好啦，再上升一位啦。排位第8嘅話咧，係我哋嘅坦洲嘅日進半島，25年成年一共係賣咗317套嘅。咁呢一個項目同埋珠海主城區係一水之隔，同珠海香洲交界。項目附近咧就有一個明珠輕軌站，對於香港個朋友仔嚟講咧係相當之方便嘅。咁可以快速連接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深中通道以及橫琴等，實現大灣區嘅高效通勤。咁周邊嘅配套亦係非常之成熟啦，商場、酒樓呢一些都係比較齊全嘅。換句話嚟講咧，就係呢一個小區，除咗唔係珠海，咁落樓幾百米即可以享受到珠海嘅所有配套，咁相當於係半個珠海生活圈嘅。咁樓盤嘅均價響1萬左右，對面珠海嘅二手房起碼去到2萬幾3萬嘅。咁再係講下缺點方面，小區嘅樓間距咧係比較窄嘅。低樓層可能會影響採光同埋通風。目前3期嘅交付嘅話咧，係去到今年嘅年尾。急住嘅朋友仔嘅話咧，要考慮清楚啦。好啦，再上升一位啦，排位第7嘅咧係我哋西區嘅華潤公園4季嘅。咁呢個項目嘅話咧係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分1期、2期開發。小區周邊嘅配套亦係比較成熟，醫療配套咧，商業亦係應有盡有。但係2期嘅話咧，部分漏洞靠近高鐵同埋主幹道，可能會存在一定嘅噪音影響。2期呢有回遷房、無坯交付，以後有可能影響到整體嘅居住氛圍同埋我哋二手房嘅日價空間。香港嘅街坊咧係要諗清楚啊！咁接住咧就係排位第6嘅南朗錦繡海灣城嘅25年成年係足足賣咗414套嘅。咁呢個盤大到好誇張。佔地面積係排到全國嘅第11，咩概念呢？係超級大盤啊！佔地8000畝地，
規劃入住人口咧係10萬人嘅，簡直可以話佢係一個小鎮都唔誇張嚇。咁呢一個項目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咧，最大嘅想像空間同埋收割賣點，亦係呢一個號稱深中通道嘅橋頭堡嘅位置，距離深圳嘅前海24公里。咁呢一個項目個缺點方面咧，亦係比較明顯嘅。大本嘅通病咧就係物業管理方面啦，物業管理範圍同埋難度亦係非常之高嘅，難免會出現一啲垃圾清理啦，同埋一啲公共設施維修等方面嘅問題。咁呢個樓盤過去啊，好多投資客戶入住率咧可能唔會太高，未來轉手嘅話咧一定係供大於求嘅。咁後期轉手亦係非常之難噶啦。咁大家有興趣呢一個樓盤嘅話咧，一定要諗清楚先上車下。咁最後尾總結翻，錦繡海灣城嘅最大嘅收割能力就係佢嘅超級配套規劃同埋我深中通道嘅橋頭堡位置啦。但係所有嘅兌現前提，亦係要樓好賣先得，同時有翻咁上下嘅入住率同埋物業商業嘅支撐起身先至得啊！咁香港嘅街坊一定要認真去衡量翻。好啦，咁最上升一位啦，排位第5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坦洲嘅朗詩新城。咁25年成交咗424套嘅，咁呢個樓盤係南美盤翻新。呢個樓盤可以上到榜嘅話咧，喺背後嘅原因就係極之低嘅一個價格，仲有咧就係好多客戶係唔了解開發商嘅一個財務狀況嘅。咁佢嘅優點無疑咧就係價格問題啦。咁佢係號稱全坦洲最平嘅樓盤，精裝咧係7000蚊起一個方嘅，價格真係聽起身咧係相當之吸引嘅。咁你要考慮清楚呢個樓盤嘅街坊嘅話咧，一定要慎重考察清楚。咁呢個項目之前係有南美過嘅，現在開發商嘅財務狀況咧亦係有問題嘅。項目嘅交付時間嘅話咧係今年年尾，交付咧存在一定嘅不確定因素。樓盤本身係比較偏遠離坦洲鎮中心，咁自身咧係缺乏咗一啲商業嘅配套㗎嚇，日常買嘢咧都係唔方便㗎。最後尾咧再總結下朗詩新城價格咧真係好吸引，但係咧佢嘅交付風險咧亦係好高。雖然政府係有講過保交付，但係質量方面咧佢係唔保嘅，一種低價背後嘅風險，街坊咧一定要謹慎。咁最上升一位咧就係我哋嘅小欖金樂上東城，咁全年係成交咗456套嘅。項目位於東星鎮，佔地大概200畝地，因為係新小區，綠化咧亦做得比較好嘅，建築密度係比較細，周邊嘅生活配套咧亦係比較成熟啦，人氣旺。最後尾講下佢嘅缺點，亦係致命嘅。咁開發商曾經係因為資金鏈緊張而停工㗎。有部分漏洞仲響銀行抵押，香港嘅街坊一定要謹慎啊！好啦，殺入前3名咧就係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啦。咁25年總共係賣咗596套嘅。咁國際花城嘅話咧，一向都係銷售榜嘅常客。咁呢個樓盤嘅優點咧，亦係比較突出嘅，尤其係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就好似量身訂造咁。呢個樓盤佔地係去到1500畝地嘅。成熟大社區，入住率咧又係非常之高嘅，煙火氣咧亦係冇問題，生活配套成熟，交通方面咧屋苑咧係有直達香港嘅直通車，開發商信譽良好，冇遲交付嘅記錄良好，咁亦係屋苑亦係住咗好多香港街坊嘅，大家街裏街坊亦係比較埋堆，咁溝通方面咧亦係冇問題㗎。咁再講下佢嘅缺點啦，樓盤係位於坦洲北部嘅，周邊咧都有商業，但係翻出去坦洲中心咧係有一定嘅距離。樓盤大，物業管理方面咧亦係存在不到位嘅。仲有咧就係呢個樓盤貨量大，未來轉手嘅難度嘅話咧，亦係非常之大㗎。咁呢啲咧都係大樓盤嘅通病嚟㗎。咁好啦，嚟到第2位嘅話咧，就係神灣嘅遠洋繁花里啦。咁25年。總共係賣咗615套嘅。個項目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大社區同埋生態環境啦。優點方面嘅話咧，社區大啦，配套設施齊全，
咁足不出戶咧，亦可以滿足到日常所需。項目咧有直達到香港嘅巴士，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咧，亦係真正嘅賣點。生態環境方面咧，亦係比較優越嘅，啱晒中意親近自然、中意慢生活嘅朋友嚇。咁項目嘅缺點咧，亦係比較明顯嘅。神灣咧，無論係距離中山或者珠海市中心，亦係比較遠嘅。但係老實講句真心話啦，樓盤畢竟價錢擺喺度，咁周邊嘅話咧，大洋商場缺乏啦，晚上可能會少啲煙火氣。咁最後尾嚟到25年年度銷售冠軍嘅，咁就係我哋三鄉嘅華發觀山水啦，主打全三鄉最平嘅樓盤。咁呢個樓盤上年咧保持高銷量，最大嘅原因咧就係佢嘅低總價。華發咧係國企背景，呢點咧俾人嘅信心係足嘅，實力方面咧亦係比較雄厚，買得放心。成個項目佔地700幾畝地嘅大型湖山大盤啦，生態方面咧亦係做得比較好嘅，社區周邊嘅日常所需咧都可以解決，同埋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咧，亦係非常之友好嘅，有直通香港嘅巴士。咁呢個項目內部環境咧亦做得比較好啦，適合追求低總價、環境優美嘅客戶。咁而且咧係唔介意周邊嘅配套同埋未來二手嘅流通性嘅街坊嘅。好啦，同大家分享咗2025年10大銷冠盤。咁街坊對於中山嘅樓市有一個清晰嘅認知度啦。咁喺中山置業仲要考慮嘅呢，就係開發商嘅實力同埋信譽啦。係咪大品牌？有冇爛尾嘅風險？或者延遲交付嘅前科？呢個呢，亦係最重要噶啦。朗詩同埋海倫堡，仲有我哋嘅香山小鎮，亦係生勾勾嘅案例。咁仲有買樓過程中唔好盲目跟風。最後尾，如果大家對於中山樓市有任何疑問嘅，或者其他問題，都可以聯絡返阿 May 嘅。好啦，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一度。如果鍾意我嘅地產頻道嘅話咧，記得 follow 返我啊，俾個 like 我，多謝晒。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嘅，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